大家好，係我 Jason 老師。今堂我哋講解5.4嘅 demo 示範，我哋聽一聽個示範啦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，亦都係之前嗰個16分音符嗰個分解嘅版本嘅變化版嚟嘅。咁你見到咧個 chord progression 一樣係用翻之前個 chord progression 嘅，即係1 5 6 3 4 1 4 5啦。咁右手個部分咧，其實都係冇變化嘅，都一樣。第一拍就一個全音，即係第一拍就一個4分音符，第三拍都係。而二四拍咧就會採用咗E and R 嘅方式嘅，即係第二拍唔彈。你見到第二拍係唔需要彈嘅，佢右手即係彈 E and R 嘅。咁所以第四拍都一樣啦。而最大變化咧就會係左手啦。左手一開始嘅部分咧，我哋就即係會彈頭同尾嘅啫，即係 one E and R 咧，我哋只會彈 one 同 R 嘅。OK。咁但係就咁數係好難嘅，即係嗰個掌握位好難。咁我哋會去點樣諗咧？咁呢個就係重點啦。個重點就係我哋諗幾時去到2咧？即係人每個人都係聽第二拍應該聽得到嘅，因為佢鼓一打落去咧，你會知道第二拍就係第二拍啦。第二拍嘅之前，我哋彈一下，我即係摁一下啦，嘣嘣嘣嘣咁樣去彈落去。咁所以你會係咁 one 2 one 2 one 第二 one 2 OK。咁樣所以就造成咗我哋可以去數得到啦。譬如好似咁樣 two three four， 你一數 one 2 1 2 1 2 1 2 1 2 1 2，總之係之後嗰下搭正2。咁咧就你可以咁樣就可以做得到呢一個節奏噶啦。跟住咧，當你彈到2嘅時候咧，右手你彈翻1 3 5啦，即係佢係個和弦嘅 chord tone， 係和弦音 C chord 嘅和弦音。或者你係咁練嘅，一開始如果你個副點做唔到嘅，我哋唔好彈個亞字，我唔彈住，我哋就彈1 2 and 應該彈一可以彈1 two 2 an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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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咁樣去做。咁當你做得到呢個連接位咧，就再加埋個亞嚟啦。咁其實呢個版本咧，我自己個人嘅感覺咧，我覺得係容易彈過之前嘅，因為之前嗰2個版本咧，佢用1 5啦，或者1 8啦，你會好多時會兼顧好闊嘅 octave 啦，個手指經撳唔錯啦，同個拍子好緊湊，佢即刻就要去㗎啦，你冇得時間去諗好多嘢嘅。但呢度唔係啦，呢個可以俾你拖拖。OK，咁所以其實喺彈上面咧，我覺得呢一個係容易彈啲嘅。亦都即係容錯度會高啲嘅，即係時你狀態唔好，
容易彈錯嘅時候咧，呢個版本咧係即係相對上輕鬆啲，我自己個人覺得。咁呢啲版本咧都係可以好適合喺副歌上面去運用啦。咁嗱，咁我哋再分析一下啦。我呢度咧就寫一啲數字俾你嘅，咁呢個數字又係唔係手指嘅指法嚟㗎？呢個講緊係用緊咩音嘅？好似呢個 C 區咁樣，佢用一個1、5音啦。